Hello， 大家好，又係我阿康咧。今日呢，我哋就去呢個大劇院站。大劇院站 F 出口一出呢，就係萬象城三期啦。咁去萬象城三期之前呢，我哋就行下呢一個書城商業街。呢個書城商業街下面呢，亦都有好多唔同類型嘅食肆。咁啊，帶大家去睇一睇，行一行啦。咁呢個書城下面呢個商場呢，啲食肆啊、飲品鋪頭啊，都係比較平民化嘅鋪頭嚟。亦都有啲各式各樣嘅餐廳啦，唔同嘅菜式啦，有湖南菜啦，又有啲意粉屋啦，跟住又有啲日式拉麵嘅鋪頭。如果有陣時早咗嚟咗呢，想食少少嘢先行呢個萬象城咧，咁啊喺呢個商場度食少少嘢先都係唔錯嘅選擇嚟嘅。咁啊食完少少嘢墊下肚，咁就可以慢慢行下街先去食嘢，就唔怕肚餓啦。呢一間拉麵店呢，我一直都好想試。但係仲未有機會，下次有機會我試完話俾大家聽，好唔好食下？咁喺正前方呢個門口一出就已經係萬象城三期啦。到達呢個萬象城三期嘅門口啊，咁啊俾大家望一望外圍，外圍都有幾間餐廳，平時呢都好多人排隊嘅呢啲鋪頭。咁我自己就未食過嘅，唔知好唔好食咧？應該都幾好食，因為平時真係人山人海。咁我而家晏晝呢啲時間嚟呢，咁佢哋就休息緊，咁啊冇開門。咁我哋今日嘅目標啊，都係一間泰國餐吧。咁我哋夜少少呢，就會喺呢間泰國餐吧度食飯嘅。咁但係食嘢之前呢，咁啊帶大家再望下其他嘅鋪頭先。呢個商場有好多各式各樣嘅菜式餐廳啊，都真係花多眼亂。呢度亦都有間好大型嘅無印良品喺度。呢間無印良品呢，分別有成3層，女裝部、男裝部同埋家私部。有一間 Starbucks 啦。福和麵館，有一間食壽司嘅半藏，啫火啫煲，兩間都比較出名嘅火鍋店，有影婚紗相嘅鋪頭啦，香港人都非常之熟悉嘅247專房啦，入面都幾大，啲器材都幾新淨，好靚。咁啊，香港嘅會籍呢都係可以入去嘅，亦都有好多各式各樣嘅名牌服裝商店啊。但係呢個三期呢，就係運動服裝為主嘅。上到頂樓呢，都仲有幾間大型嘅連鎖食店啊。有食牛蛙嘅專門店啦，有食烤魚嘅專門店啦，同埋新派浙江菜、綠茶，跟住仲有好多唔同牌子嘅電子產品啦、電話手機店鋪啦，咁啊相機啦。如果大家對呢啲新產品有興趣，想試玩一下呢，呢度都幾齊全。大家都可以過嚟體驗一下各式各樣嘅店鋪啊，都真係花多眼亂。我自己淨係睇呢啲電子產品嘅店鋪，我都可以用一日時間去睇。鍾意電子產品嘅你呢，真係唔好錯過。上次有一集講到啊，我好想食呢一間意大利千層麵啊，點知好多人食唔到，但係今日我哋終於食到啦！呢間餐廳嘅裝修呢都幾靚嘅，同埋啲菜式款式都幾多。
即係冇乖。第一樣炸紅薯條，個外表呢就幾吸引，但係食落就我嫌佢好淡，冇乜味。第二樣係呢個意式肉丸意粉啊，呢個意式肉丸呢真係好好食喎。咁我推介大家可以試下嘅。第三樣北非蛋配羅勒香腸，將個肉醬、香腸同埋雞蛋夾埋落個麵包食呢，係非常之好食。各方面都夾得好好個口味，呢個又係我推介食嘅可以。跟住就到我期待咗好耐嘅50層千層麵啊！上枱嘅時候呢，侍應就會磨一啲芝士碎喺個麵，令到佢更加突出嘅味道，非常之好食。之後最後就到呢個西西里大魷魚啦。呢個魷魚好爽口彈牙，非常之新鮮，值得推介試嘅。呢個又係咁總括嚟講呢，呢一間餐廳呢都係非常之好食嘅。除咗個薯條我唔係好推薦之外呢，其餘都非常之好食。咁有機會大家都可以過嚟試下啦。話咁快又食完啦，咁呢一餐就食咗300蚊。咁食完之後就梗係又繼續行下街先啦。好大行到咁上下，阿哥哥話想試下呢一間泰國泰式奶茶，咁就買咗一杯珍珠奶茶試下嚟。咁我自己就唔係好鍾意飲泰式嘅奶茶，所以到最後我哋都係上返去樓上瑞幸咖啡買多杯咖啡，坐喺度飲下。咁去到夜晚嘅時間啊，就去返我哋最後嘅目的地泰國餐吧。呢間泰國餐吧嘅名叫泰香米啊，之前我哋都有食過2次。咁呢間鋪頭做嘅泰國菜呢，都幾有真係泰國當地嘅味道。咁每一位入座嘅時候呢，佢都會送一碟小食嘅呢個炸蝦片。咁個炸蝦片呢，都係非常之脆口啦，同埋係冇腥味嘅泰式豬頸肉啊。咁呢個泰式豬頸肉都肥瘦好均勻，唔會話太肥太瘦，同埋佢燒得呢非常之香口。跟住就係雞肉串燒啦，佢就會跟一個沙爹汁嘅雞肉裏面呢，都唔會燒得好乾，好多汁水嘅。蘇梅檸檬葉脆皮燒肉，上次呢個燒肉呢係做得好好喎，今次呢就有啲偏硬，但係味道嚟講呢，佢都做得非常之好。同埋呢個冬陰功炸薯角，咁就可以唔使試嘅，因為冇乜冬陰功味。最後一個就係黑金麵包咖喱雞，咁個麵包呢，佢做得好鬆軟嘅，配埋呢個咖喱汁夾埋一齊食呢，係非常之好食嘅。咁本身呢，做會員呢，佢會有 coupon 俾你嘅，咁我扣完嗰50蚊之後呢，最後埋單係205蚊，又係時候影返2張靚相就返屋企啦。下次見啦，拜拜！如果大家鍾意呢條影片，請俾個 like、share 同埋訂閱我哋啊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！